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翠裕地產頻道，我係 Hugo。今期咧 Hugo 咧帶俾大家珠海呢個樓盤咧，可以話咧係花少錢辦大事，講嘅咧就係性價比。點解咁講咧？單價7000零蚊咧買珠海新規住宅，總價70零萬咧買900隻3房單位。咁啊首期咧最低咧都係2萬蚊咧就可以上車啦，而且咧係100%嘅實用率，真正咧同你做到咧零公攤啦，而且咧仲要咧送埋你嘅全屋嘅家私家電。咁呢個樓盤咧就係叫我哋嘅星河湖山春曉，雖然平，但係嘅話咧呢個樓盤嘅話咧比較適合於咧我哋平時有揸開車嘅朋友，同埋咧唔介意咧佢呢個位置咧比較入嘅一個朋友嘅咁同大家講下我哋一個位置先。咁啊星河湖山春曉咧佢嘅一個位置咧係我哋一個珠海斗門前務鎮片區嘅。咁啊前務鎮咧相對於嚟講斗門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佢係比較入一個位置嚟嘅啦。即係咧如果大家揸車嘅朋友嘅話咧，去翻口岸嘅一個時間咧就會比較長少少嘅啦。咁不過咧佢門口咧亦都係我哋嘅主幹道，係珠江大道。咁啊珠江大道咧可以快速咁連接翻咧我哋一個高速，比如話咧我哋機場高速可以連接翻咧我哋港珠澳大橋現長城河大橋。咁啊揸車嘅朋友咧 total 40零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咧我哋港珠澳口岸嘅啦。咁啊車程嘅時間咧相比於我哋斗門換新路金灣會遠少少嘅。咁啊如果冇揸車嘅朋友嘅話咧，佢樓下咧亦都有咧我哋一個業主巴士咧，可以翻到去咧我哋嘅一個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啦，包括咧我哋一個港珠澳口岸嘅，呢個係方便咧我哋冇揸車嘅一個朋友嘅。再講翻咧佢一個商業配套嘅，咁啊佢呢個位置咧就會比較入少少。咁個商業配套嘅話咧，就暫時咧未有咁齊全。除咗佢自己有一個商業街之外啦，周邊嘅話咧，最大嘅商業配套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家所熟悉嘅珠海斗門萬達廣場。樓下咧亦都有巴士咧可以直接去到，包括咧我哋揸車嘅話咧10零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萬達廣場，方便大家購物。自己樓下咧除咗商業街之外咧，周邊都係10分鐘嘅配套所以開車同埋坐車嘅。我哋開發商咧，亦都係咧我哋一個星河。星河咧佢係做商業起家嘅。喺深圳咧，大家就比較出名嘅一個商場咧，就係我哋個星河 Co-Park 啦。相信大家如果深圳行開街嘅話咧，都比較熟悉嘅啦。佢自己一個商業起家嘅話咧，自己樓下咧亦都有翻咧我哋一個商業街。不過咧，目前嘅話咧，佢一個商家嘅入住率咧就唔係好多，得翻零零散散幾間，比如咖啡廳便利店啦，以及咧我哋收取快遞嘅快鳥驛站啦，喺呢邊。大部分咧都係未有開嘅。不過咧，我相信嘅話咧，佢呢邊商業街咧，只係暫時未開咁齊全。喺後期嘅話咧，隨住佢個山期收完樓入住多嘅話咧，佢呢邊商業街咧會開得起身。點解咁講嘅？因為佢整個湖山春曉咧，佢係分為4期嘅，一期咧就係我哋商業，2、3、4期咧就係我哋住宅。2期咧已經係收咗樓，收咗樓咧只係半年嘅時間，但係咧整體個入住率咧係7成嘅，7成半年時間7成，其實好誇張嘅。點解咁多入住率咧？因為佢周邊嘅話咧係臨近翻咧我哋嘅斗門嘅一個富山公園啦，以及咧我哋一個新青產業園咧喺周邊嘅，所以咧周邊嘅一個外來人口喺度就業嘅咧就會比較多嘅。所以咧佢呢邊嘅話咧，大部分咧都係外地人喺附近翻工嘅人喺度長期居住比較多，所以佢入住率比較高。咁喺樓下嘅商業街會唔會喺到情況下咧？大家要睇翻呢個數據，有人住先會有人喺呢邊做生意。所以咧，隨住佢呢邊嘅入住率咧喺短時間咧咁高情況下咧，佢後期嘅商業街咧係基本上咧係開得起身嘅。畢竟咧佢星河呢個開發商咧亦都係做商業街起身嘅。OK， 我哋再講翻佢嘅一個價錢以及佢一個產品力。佢個價錢咧係比較低嘅，單價7000零蚊、8000零蚊左右嘅話咧，你可以喺呢邊珠海呢度咧買到一個新規住宅。產品咧同以往咧係完全唔同嘅，產品咧係升級咗嘅，更新迭代嘅。同以往大家睇到個戶型咧係完全唔同嘅，呢邊嘅一個實用率咧更加高。同樣嘅山房，但呢邊咧係一個大山房，廳咁大，整體一個實用率咁高，真正嘅係一個
零公攤咁樣嘅啊，同埋咧整體嘅一個都係升級咗等等呢個戶型啊，而且咧而家嘅話咧低首期2萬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咁啊剩餘咧就全部咧就月供噶啦，咁啊相對嚟講咧，大家唔需要太大嘅銀碼就可以購置呢邊嘅一個資產，作為一個退休養老嘅一個居所、地居所喺呢邊嘅啊，而且咧我哋啱先咧一路沿湖過嚟啦，咁啊呢邊咧亦都係咧我哋白鷺湖，所以咧我哋再受嘅咧可以睇翻咧呢邊嘅一個湖景景觀嘅啊，即係都有景觀。OK， 咁講咗咁多，而家咧同大家講下西湖山春鳥而家現時咧賣緊嘅一個產品啦，以及咧我哋個戶型啦。咁而家咧係全新賣緊咧我哋一個山期全新嘅一個新居產品、新居住宅產品嘅山期嘅。咁分別咧係我哋一個3棟同埋4棟嘅，咁佢總層高咧係18層高嘅，亦都係一個小高層。咁分別唔同嘅戶型咧係2梯5伙嘅。我哋講4棟先，咁4棟咧03、04咧係89平方3房2廳2衛嘅。咁01咧係我哋116平方4房2廳2衛南北通透。咁05戶型咧係126平方咧，亦都係做到4房2廳2衛。咁02嘅戶型嘅話咧係我哋放大版嘅126平方，即係127平方，同樣咧都係4房2廳2衛嘅。咁大精裝修交付俾大家。咁佢呢邊收樓嘅話咧，要去到，因為佢係新規住宅，係近1-2年嘅一個產品嚟嘅，係要去到我哋一個26年年底先可以收樓嘅。大家唔介意嘅朋友可以睇畢竟而家價錢單價平，你可以買到珠海一個新規住宅全新嘅產品。OK， 咁我哋呢邊咧先介紹呢度，稍後咧我哋喺樣板間咧再同大家介紹。我哋稍後見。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而家 Hugo 咧嚟到咧我哋嘅4棟2樓嘅，咁我哋今期咧就係由大睇到細，先同大家介紹我哋126平方咧4房2廳2衛嘅，我哋入去睇睇先。咁首先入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普通嘅一個指紋密碼拍卡嘅一個交付標準大門啦。咁呢個木紅色嘅一個門嚟嘅，咁比較適合於咧，即係我哋搭配啲中式嘅一個設計啦。咁呢邊咧係比較現代式嘅，所以咧會有少少碰撞但係咧個都係美觀嘅。咁而我哋右手邊呢邊嘅話咧，係做咗一 set 嘅一個玄關櫃喺呢邊噶啦，冇咁置嘅。整體嘅一個無論你放鞋或者咧你嘅儲物咧係完全足夠嘅，但係就唔係一個交付標準。大家可以睇到呢啲嘅櫃嘅話咧，影下咁高踭鞋啦、皮鞋啦，以及咧我哋嘅靴啦都可以咧有足夠嘅空間咧俾我哋擺放嘅。咁再入翻嚟咧，我哋左手邊咧呢邊嘅話咧就係其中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嘅話咧空間嘅話咧就並不是太大，有限嘅空間，但係咧都可以擺翻一張比較普通嘅床啦。咁呢邊嘅話咧係西邊，所以咧佢下晝嘅採光咧係會比較曬嘅。不過咧由於佢前邊嘅一個樓宇建築咧係會有擋少少，所以呢邊嘅一個西曬咧就冇咁曬咁我哋再進入翻咧我哋嘅廳嘅部分啦。可以睇到呢一 set 嘅一個儲物櫃啦，咁大家可以平時擺放可能我哋啲酒櫃展示櫃擺放我哋收藏空間咁樣嘅。OK， 咁再進入翻咧我哋一個廚房位。咁整個廚房嘅話咧，佢由我哋一個緊廚咧就變成我哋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咁呢個咧係創意樣板間，咁佢交付俾你咧係我哋一個緊廚嚟嘅，即係我哋一個門咧喺呢邊，咁佢整體呢邊嘅話咧就顯得成個空間咧嗰個視覺感咧係比較大嘅。咁當然啦，我哋有烤漆面嘅一個櫥櫃啦，以及咧我哋一個普通嘅3件套啦，抽油煙機啦、灶台啦，以及咧我哋一個消毒碗櫃啦，都係交付標準俾大家嘅。咁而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北向啦，咁包括呢啲櫃咧都係冇嘅。都係後期都係要大家整。咁再講翻我哋餐廳方面，咁餐廳呢邊嘅話咧，佢係做翻咧我哋一個正方形嘅一個長形嘅餐廳嘅。咁後期大家擺圓形嘅嗰啲餐廳咧，都係冇問題嘅，可以容納咧我哋一個6至7人台喺呢邊嘅。咁最重點咧就係我哋一個廳嘅部分。咁由原本嘅4間房咧，
呢間係原本係房嘅結構咧，大概喺呢度，呢度咧係打咗嘅，所以咧大家可以睇到整個廳嘅一個視覺感咧係非常之大嘅個長度。咁啊打咗一間房之後咧，咁整體嘅長度咧係變咗6.7米嘅。咁啊中意大橫廳嘅朋友嘅話咧，咁樣嘅打咗嗰間房嘅話咧，其實整個視覺感咧，我覺得好正嘅，即係好豪華嗰種感覺啊。咁啊其實咧以呢間房嘅話，如果大家做房嘅話咧，其實佢一空間咧其實係有限嘅，係並不是太大。跟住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騎樓。騎樓呢邊，咁啊當然啦，我哋一個騎樓咧，佢嘅整體嘅長度咧，佢由於係連接翻咧我哋剛才講嘅 book 咗嗰間房，所以咧佢個整體嘅長度咧係同我哋啱先所睇個廳咧係同寬嘅6.7米。咁啊6.7米嘅陽台，大家後期如果風窗推埋出去咧就更加大啦。咁啊而呢邊嘅一個景觀咧係我哋一個正南向嘅，咁啊正南向嘅話咧係望翻咧我哋前面嘅一個湖景啦。咁啊當然啦，我哋現時咧喺2樓嘅，所以大家如果買高層睇個景觀比較靚啲嘅話咧，只要我哋越過咧正前邊個幼兒園5層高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嗰個湖景噶啦，OK， 咁我哋再去我哋一個休息區嗰邊睇一睇。嗱，休息區呢邊嘅話咧，就係2間房，先睇呢間。嗱，咁啊，如果呢間房嘅話咧，可以作為咧我哋一個客房啦，以及咧我哋呢個兒童房啦。嗱，咁佢其實咧係沿用翻咧我哋個飄窗嘅位置喺呢度做咗一張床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半落地嘅採光面玻璃呢邊嘅採光面咧都係正南嘅，都係同翻我哋一個露台統一朝向。咁啊呢邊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佢嘅空間嘅闊度咧係足夠嘅，即係大家可以睇到呢邊嘅話咧可以小朋友嘅書台位啦，以及咧呢個玩具位啦。咁如果大家作為一個家常嘅用房，唔係小朋友房嘅話咧，呢一列咧都可以咧作為我哋嘅衣帽間去用，或者咧我個床咧可以再闊少少。再進入翻咧我哋一個公區嘅一個廁所啦，乾濕分離啦，鏡櫃啦，以及咧我哋一個馬桶都係交付標準啦，咁啊呢邊嘅話咧，飄窗台咧係全送嘅，係啦，咁啊飄窗台咧有飄窗台之後咧，佢裏邊一個淋浴空間嘅位置咧，又亦都唔會話太細啊，咁啊飄窗台嘅位置咧，大家可以沿用翻咧呢啲嘅一個空隙嘅位置咧，做翻一系列嘅一個櫃架。即係擺放我哋一個沐浴露啦、洗髮水啦等等嘅。OK， 咁再進入翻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嗱，咁而家好似啲新區住宅嚟講嘅話咧，比如話我哋睇到好多咩灣世1號或者近1-2年所見到嘅新區住宅嚟講，嗱270度嘅採光面玻璃咧係少唔到嘅。咁啊，亦都係呢邊嘅話咧，一個整個採光通風嘅效果啦，俾到主人房咧，即係最大嘅一個採光面啦，整體嘅個感官咧係好舒服嘅。咁啊，當然呢邊嘅話咧，亦都可以望翻咧我哋個湖景噶啦。咁啊，亦都可以咧，大家通過呢個飄窗台嘅話咧，可以沿用翻咧，做翻咧我哋一個櫃亦都可以做翻我哋嘅空間啊，因為佢有個一個空間喺度。咁啊，呢個主人房嘅話咧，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嘅，擺一張2米嘅床等等啦。咁衣帽間嘅話咧，呢邊嘅話咧，亦都可以做翻衣帽間。呢邊咧係男士嘅衣帽間咁如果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女士嘅衣帽間啦。女士嘅衣帽間衣帽間咧下邊咧又可以用翻我哋個飄窗台位置做翻咧我哋個化妝嘅位置嚟噶啦。咁呢邊嘅話，由於呢邊係北向。而且咧個前面嘅採光咧，亦都俾我哋樓宇所擋住，所以呢邊嘅咧係冇咩採光嘅。用翻呢個飄窗台位置咧，做翻我哋嘅更加多嘅唔同嘅一個位置咧，會比較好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主人套廁啦。咁空間咧同剛才嘅一個公區嘅套廁咧，其實差唔多嘅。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26平方4房2廳2衛嘅。咁稍後咧會同大家介紹我哋中面積嘅戶型116平方嘅戶型。咁我哋稍後見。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而家 Hugo 咧就同大家介紹我哋中戶型116平方咧4房2廳2衛。咁呢邊咧亦都係咧我哋一個南朝向，不過咧就比較偏西少少。咁呢邊嘅景觀咧，大家可以睇睇。
咁啊，高層咧，佢依然咧係可以睇翻咧我哋一個正前邊嘅戶景嘅。咁由於我哋係2樓，咁啊，如果我哋喺6至7樓咧，高過幼兒園都係高過幼兒園啦，亦都可以睇翻咧佢前邊嘅一個白鷺戶景嘅。咁啊，當然啦，下邊咧亦都有翻咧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可以睇一睇嘅。啊，咁啊呢邊嘅一個露台嘅話咧係6.5米嘅，6.5米嘅一個大露台嚟嘅。啊，咁啊大家咧可以分區啦，一部分咧係做翻咧我哋一個晾衫啦，以及咧我哋一個洗衣機啊嘅一個區域咧，功能區啦。咁啊呢部分嘅話咧就係做翻咧我哋一個景觀區啦，以及咧大家可以可能做下磚啊。或者咧，即係整部跑步機啦，喺呢邊啊，平時跑下步咁樣嘅，係啦，都可以，因為佢露台咧足夠大。OK，咁啊，我哋再進入翻咧我哋嘅廳呢邊睇一睇。嗱，同我哋剛才嘅一個126平方嘅話咧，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南北通透。南北通透好舒服嘅，即係好扯風嘅。咁啊，當然啦，呢邊嘅話咧，亦都係由我哋一個原本嘅4房改成現時嘅一個3房，改動嘅位置咧，依然咧都係我哋一個位置嚟嘅，依然都係呢個位置。咁可以睇得出，其實呢間房咧並不是太大，空間比較有限。咁啊，如果改咗嘅情況下咧，真係都比較好睇啊！整體嘅一個視覺感咧係真係好靚嘅。咁啊，整個廳咧都好大嗱，而通過咧我哋一個再講下贈送面積嗱，咁啊佢由大概咧即係我哋客廳嘅部分，大概呢個位置啦，再到我哋啱先企嘅一個露台咧，佢係送一半面積嘅嘢嚟嘅，而係喺邊度位置開始？由呢度一半，再直到咧對面佢打開咗間房，大概咁樣位置，再到呢度咧係送一半面積俾你嘅。咁而由廳咧，再到翻咧我哋一個北邊露台嘅一個圓台一個餐廳位嚟噶，咁可以睇得出嗱，咁佢用翻咧我哋個飄窗台嘅位置啦，以及我哋北邊嘅一個空間位置咧，做翻咗我哋嘅咖啡機以及咧我哋一個收藏品包括咧我哋一個酒櫃啦喺呢邊嘅，因為佢整體嘅空間咧係真係比較大嘅而且咧南北通透，整體一個通風嘅採光效果咧都比較好嘅，而再進入翻咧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開放式嘅廚房佢交付俾你咧，依然係咁處理嘅咁佢做咗個創意樣板間，同我哋剛才咁樣係打咗嘅，由原本緊廚咧做翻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咁其實116平方呢邊嘅話咧，佢嘅一個廚房咧就並唔係好大嘅L 型嘅廚房咁會細少少。咁再嚟翻咧，我哋入戶門呢邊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入戶門口啦。咁呢邊咧係做翻咧一系列嘅一個櫃啦，即係我哋一個鞋櫃嘅位置啦，放鞋嘅位置啦，玄關櫃嘅位置啦。咁入戶位咧就直接面向翻咧我哋一個玄關櫃嚟嘅。咁有啲朋友咧佢唔係好中意嘅話咧，開門見廳個感覺咁呢邊咧因為中國人講究咧含蓄內斂所以咧開門見廳嘅話咧，即係整體屋企咧俾人見到晒，有啲人就唔係好中意中意有少少比如話屏風以及咧我哋入戶玄關位即係隔一下咁樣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門一間房啦首先入嚟一間4房噶啦。咁呢邊咧可以做翻咧我哋一個長輩房啦整體空間嘅話咧普普通通啦，呢邊做翻我哋儲物間啦，衣帽間位置啦，都擺唔到幾件衫嘅，利用翻我哋一個飄窗台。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北邊嘅。再進入翻咧我哋一個區域啦，休息區啦。咁呢個戶型咧，其實咧佢係嗰邊咧係我哋一個啱先所介紹嘅一個老人家房嚟嘅。咁其實內地呢邊嘅話咧，點解佢左右兩邊嘅話，其實咧最主要咧係保障翻主人家嘅呢邊嘅隱私感。因為我哋內地呢邊咧，其實好多人咧係3代同堂一齊住嘅，所以咧有啲老人家咧佢可能咧會比較早起。咁後生仔咧會比較夜少少起嘅。咁老人家早起嘅話咧會即係單身咧，即係區分嘅好處係咩咧？老人家早起咧唔會影響翻咧我哋一個年輕人嘅一個有時間，同時保障翻
一個隱私咁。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一個廁所啦。咁啊同剛才嘅相差不大嘅，係啦，全陣數嘅飄窗台啦，以及咧一個整體嘅一個淋浴間啦，差唔多嘅啫。再嚟翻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兒童房啦。兒童房嘅位置兒童房嘅位置咧亦都係咧連翻咧我哋嘅飄窗台位置嚟嘅。整體空間嘅話咧普普通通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同剛才咧一樣嘅咁270度咧採光面玻璃啦。咁佢呢邊270度嘅話咧，如果呢度嘅話咧，佢係偏西少少嘅，所以呢邊嘅話咧，下晝嘅太陽咧會有少少西斜。咁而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個正南嘅，呢邊會舒服啲噶啦。咁同樣啦我哋嘅衣帽間位置以及咧我哋嘅一個主人套廁位置。咁呢個衣帽間位置咧好老實嚟講1、2、3、4息位空間有限嘅即係如果大家長期居住嘅話，當然有啲朋友咧係時不時度假，1個月嚟一次或者2個月嚟一次，咁空間咧就會夠。如果大家唔長時間會喺呢邊退休居住嘅話咧，呢個絕對唔夠嘅。攞翻邊間房咧？攞翻4個間房。呢間如果呢間你想打通嘅話咧，就用翻呢間或者嗰間。咁前提係咧喺廚房需求並不是好大嘅一個朋友OK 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116平方嘅4房嘅中間戶型。咁仲有一個4戶型嘅89平方嘅，依然咧係比較大嘅。OK，咁我哋稍後再同大家介紹我哋一個4面積戶型去就景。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我哋星河湖山春曉最後一個戶型89平方3房嘅。咁其實咧89平方咧，對於大家咧即係唔想太大嘅面積，即係廚房需求冇咁大嘅情況下咧，唔需要太大嘅話，89平方咧呢個戶型咧，其實咧係啱啱好嘅，即係1、2個人住咁樣嘅。咁依然咧都係3房2廳2衛，但係89平方咧，睇下佢整體呢個開廳嘅話咧係5.6米嘅，係啦。當然佢亦都係好似我哋剛才所介紹嘅116同埋咧126平方咁樣，將原本呢間房咧係 book 咗作為個廳，咁整個視覺空間咁咧就大好多嘅。咁冇話116啦，以及我哋剛才所介紹嘅126啦，咁嗰間房依然都係好細，咁何況89平方呢間房咧，佢其實咧依然咧都係好細嘅，係啦。咁大家如果 book 咗嘅話咧，入嚟廳嘅一個感官咧就靚仔好多。如果唔 book 嘅話咧，呢間房咧大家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或者咧儲物空間嚟嘅。咁同樣啦，我哋89平方嘅話咧，佢一半呢個位置，再到我哋爐台呢個位置咧，依然咧係送一半面積俾到大家嘅，係啦。咁爐台嘅話咧，我哋爐台呢邊睇睇。爐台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咧同翻咧我哋一個剛才嘅一個係同寬嘅。咁而我哋而家所處嘅一個4棟嘅話咧，佢89平方咧係朝東面嘅。咁朝東面嘅，咁我哋睇下正前邊咧係我哋一個洋房嘅產品啦，8層高啦。如果我哋高於咧10層高嘅話咧，呢個位置咧亦都可以望翻咧我哋一個湖景嗰邊嘅一個朝向嘅，因為洋房嘅咧8層高，以及上面嘅天台計埋咧9層高，咁10層高嘅話咧係可以望翻嘅。OK， 咁啱先我哋介紹我哋整個廳嘅啦，咁而家就進入翻咧我哋一個依然係入湖玄關位呢邊啦。咁首先咧入湖玄關位左手邊呢度嘅話咧，亦都係咧做翻1、2、3、4、5、6扇門嘅一個入湖玄關位嘅。咁呢啲都唔係交互標準後期大家自己再做。OK， 咁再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呢邊。廚房呢邊嘅話咧，佢係U 字型嘅廚房，咁分區咧都好明確嘅，切啦、洗啦，以及咧我哋嘅煮啦。咁當然啦，呢邊咧都係我哋一個西邊嘅一個明窗啦。咁開發商呢邊咧，佢係做翻咧可開放式。亦都係咧做翻咧可緊廚嘅，即係大家如果單身油煙嘅朋友嘅話咧，拉翻咧就可以做翻緊廚。咁當然咧交付嘅話咧係緊廚嘅，呢邊係有埲牆嘅。咁門口喺邊度咧？喺呢度。
咁啊，我哋入戶咧89平方，入戶右手邊咧就係廚房。咁啊，方便大家係咩咧？即係可能有啲經常家庭主婦或者經常買餸嘅朋友，中意煮飯嘅朋友嘅話咧，我哋買啲菜啊，可以第一時間咧可以擺放我哋廚房呢邊啊。咁啊，冰箱位喺邊度咧？嗱，利用翻咧我哋呢個儲物空間咧啊，做翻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89平方。OK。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個餐廳位嚟噶啦，餐廳位。咁啊，呢邊啲餐廳位咧。做唔到圓形，做直形台嘅一個餐廳位，4到6個人啦。跟住咧，我哋再嚟翻咧，我哋一個公區嘅一個休息間睇睇啊。嗱，咁啊，公區呢個休息間嘅話咧，佢係冇我哋嘅一個飄窗台嚟嘅啊。咁佢呢個整體嘅淋浴間嘅話咧啊，大家睇可以伸到咧我成隻手臂咁長嘅啊。而咧，我攝影師咧就往呢邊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呢邊咧就係咧我哋一個坐廁嘅位置啊。咁啊，坐廁位置嘅話咧，佢係利用翻咧我哋呢邊嘅一個星盤位置啦啊，擺放咧我哋嘅紙巾啦啊，以及咧我哋嘅一個去水位啦等等嘅。跟住啦，就係嚟翻我哋休息區啦，由第一間房啦，咁啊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朝翻我哋東向嘅。咁啊呢邊嘅位置咧，係我哋一個老人房啦，啊小朋友房啦。咁啊整體空間嘅話咧，啱啱好咯，啱啱好啊。佢夠闊，但係佢並不是太長。然之後呢邊咧就係咧我哋一個主人套廁，同剛才嘅我哋一個公廁嘅係相差不大嘅。嗱，而再嚟翻咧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呢邊啦，主人套房呢邊嘅話咧。同樣咧都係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嚟嘅，啊一個 V 字形嘅，啊同剛才嘅所介紹咧都係一樣嘅，啊整體嘅一個通風採光咧都係比較好嘅。而正前方呢度嘅話咧，啊但係咧我哋一個衣帽間位1、2、3、4 4扇4色門，咁如果多生嘅朋友呢啲咧係完全唔夠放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得空間並不是太大嘅啊，所以咧大家咧喺後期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咧，就要睇翻你放邊個位置啊，犧牲邊一間房以及邊一個空間等等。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89平方啊，全屋精裝交付嘅。OK， 咁我哋一共咧就介紹3個戶型，由大到細咧都同大家介紹完啦。咁我所介紹咧全部咧都係我哋一個創業人把間嚟嘅，咁稍後咧我哋都會通過咧 video 咧一個交付標準咧一個視頻咧展現出嚟俾大家睇嘅啊。視頻咧差唔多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星河湖山創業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揾到 Hugo 咧會安排翻咧我哋一個專車接送大家過嚟呢邊睇睇，大家對比下咁樣嘅啊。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咧，可以撳個 like， 點個關注。我哋下期咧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唔同嘅樓盤。我係 Hugo，我哋下期再見，拜拜。